萬聖節等我嚇下人先。魔鬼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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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俾糖就搗蛋。每年嘅萬聖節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啱啱有痰。每年嘅萬聖節咧，都有好多鬼仔問你攞糖嘅喎。如果你唔俾佢哋就出嚟搞嘢㗎啦。咁所以咧，點樣都要擺翻啲朱古力啊、糖果嚟到看門口。今日我無功稀就夠大家整呢個萬聖節朱古力出奇蛋。材料係非常之簡單啦，材料有牛奶朱古力、白朱古力同埋朱古力帽嘅。首先我哋揾個煲啦，然後加啲水。跟住我哋咧就隔水，再溶啲朱古力先。呢個已經係免調溫嘅朱古力嚟㗎啦。我哋用到牛奶朱古力，小心啲啦，好熱㗎喎。咦，佢已經溶緊啦，因為水滾啊，我哋轉翻個細火先，小心啲蒸氣啊，好滾。好香啊！今次咧，我準備咗呢個朱古力帽咧，就係呢個南瓜嘅咁嘅樣。今次真係大鑊啊！成煲嘢唔要得，支嘢廢得滯溶咗喎，成煲朱古力唔使要咁廢嘅嗱，所以大家記得揾一啲唔會溶嘅攪拌棒啊！呢度應該唔會溶啩。呢煲嘢唔好要啊！真係，再整個第二包算。嗱，我哋重新整個咧，今次啊靚仔晒啦！呢個朱古力咧，基本要15分鐘先會完全融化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唔使心急嘅。最緊要一定係隔熱手套啦，因為啲水蒸氣好熱嘅，一個套都唔夠，帶夠兩個套就夠晒安全。溶晒啦！今次啲朱古力啊靚仔晒啦，支棍都冇溶到。大家好似嗰啲巫婆喺度煮毒藥咁啊！我就係新潮武功，好搞掂，熄火。第一次加入朱古力咧，建議咧將佢放到去大概40度左右先好倒落去，咁佢就會比較容易去定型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搖下佢，等佢四邊都沾到朱古力。跟住我哋就倒出多餘嘅朱古力，跟住我哋就刮走多餘嘅朱古力，刮乾淨佢。而家你擺佢喺雪櫃，至少雪佢半個鐘頭啦。咁啊，雪咗半個鐘頭啦。因為我之前試過做過咧，就係做得太薄，佢就好脆，全部碎晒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做多一層，做佢厚少少。咁呢個步驟咧，亦都可以唔做嘅。我哋而家做埋呢個白朱古力。煮咗15分鐘之後咧，個白朱古力都溶晒啦。嗱，喺第二次加入白朱古力嗰陣咧，建議白朱古力嘅溫度咧就係去到40至到35度左右。因為如果佢太高溫咧，就會溶晒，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。因為佢溶埋之前嗰啲變到好薄好薄，變到一劈嘢咁樣，咁樣就唔靚啦。但如果太低溫咧，佢都會硬晒。好食喎！咁而家啲白朱古力咧就40度左右，咁你倒到落去咧，佢都會跌幾度嘅，咁樣去到35度左右就差唔多啦。同樣都係搖下佢啦，跟住刮走多餘嘅朱古力啦。咁可能我做得慢咗少少啦，所以佢咧開始凝固啦。咁如果大家練習多幾次咧，快手咧就冇問題啦。好，雪咗半個鐘頭啦，我哋嘅甩個帽出嚟啦，睇下先。喂，呢個崩咗少少，不過都好靚。戴翻隻手套咧，應該就冇咁易整溶啲朱古力啦。咁樣拉佢咧，佢就容易啲甩出嚟個帽。第三個帽，哇！第四個帽好靚啊！呢個咁啊崩咗少少添，咁我攞膠水黐翻佢，點翻少少朱古力漿，試下黐翻佢先。OK 喎，好似膠水咁樣。嗱，大概咧，如果吸埋咗咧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因為本身佢唔係對稱嘅，佢本身係整布甸嗰啲，唔對稱唔緊要嘅，靚仔就得噶啦。咁我哋自己修剪下啲邊先。
喂，咁點樣整出奇蛋呢？就係攞盒出奇蛋啦，差唔多啊，搣開佢，哇！爆蛋，攞入邊嗰個玩具，吸落去。哎呀！但係個蛋太大啦，同埋我整得太厚啦。但係因為如果整得太薄咧，佢會爛晒，咁所以我專登整厚少少。哦，吸唔埋添。咁可能大家要用啲大啲嘅模啊，呢個太細，吸唔埋。咁一係咧，淨係放玩具落去咯。咁咪吸得埋咯。但係好似有個蛋殼靚啲喎，咁我哋點少少醬啦。跟住吸埋佢，攞少少朱古力封翻個邊。點解全部都係巴斯光年？啲朱古力醬先。好，咁就完成。咁就完成咗呢個萬聖節朱古力出奇蛋，可以派俾啲鬼仔啦。由於狗食咗朱古力咧係會中毒嘅，所以今集咧就唔邀請蜜瓜做嘉賓啦。咦，啲鬼仔嚟咯喎！嗱，啲朱古力喺度啦，你哋唔好搞嘢啦，慢慢食啦。Trick or treat？朱古力喎！等我試食下先。咦，有玩具嘅，試食下呢個出奇蛋先。又幾好味喎！牛奶朱古力同埋白朱古力。咦，鄧子峰嚟嘅？好味。又幾靚喎，試埋呢個先。又係鄧子峰，呢個唔係啦啩？又係鄧子峰，全部都係鄧子峰嚟嘅。拆屋！救命啊！哇！屎忽鬼！